係咁啊，因為咧我做唔到，大家應該個聲線應該聽得到嘅。咁咧又因為我仔唔翻學啊，呱呱嘈，所以上唔到個 Zoom。咁而家咧就我分兩條片，咁咧就將卷一卷二大概我最後嘅一啲溫習，即係剩翻啲時間，餘下你下晝嘅時間點樣去做。咁啊，希望大家即係用呢種方法去溫故知新。咁啊，第一首先啦，卷一咯喎，卷一咧就係文甲部先啦，甲部文言篇章。咁文言篇章我哋之前都俾咗，我而家畫咗嗰啲獅子啊同埋龍嗰啲文言篇章嘅基本嘢俾大家。咁文言篇章嗰個即係大家都唔知佢點出題嘅，真係唔係唔知佢點出題，係知佢出啲咩題型，但係點出咧，仲咩內容咧？咁啊，梗係唔知啦，真係唔知，邊個都唔知啊，天王都唔知噶。咁啊，但係佢題型一定知嘅。咁我哋咧就一陣咧，你就要大家咧就要睇翻我哋 Google Classroom，即係呢一度啦。大家咧要上翻去 Poet Handsome 入邊，咁咧你就見到睇下先啦。Poet Handsome 入邊咧。你就會見到我哋有啲重溫一啲文言篇章同埋閱讀理解，卷一就應該咁做啦。嗱有呢一個唔記得嘅，我一陣 send 翻條 link 出嚟，你睇翻一陣，剩翻啲時間，我建議至少睇近3年啦，即係二四、二三、二四、二五啦，二三、二四、二五嘅佢哋嘅答題技巧咁樣，文言篇章嘅出發，咁我哋估到佢出發嘅，但係咧就估唔到佢出咩內容嘅啫。咁啊，我哋睇睇我哋文言篇章嗰個甲部嘅溫習模式先。咁我哋知道大概都希望啦，希望我呢度咧有七八成準啦，七八成準啦。實有一條咧，半條實有，而家係咁嘅，實有一條半條咧，好似上年咁六角論咧，出個六角論情與理，突然間爆嘅，即係六角論咁樣啊，好耐冇出喎，係喎，應該係出六角論咯。但係佢唔係問內容，佢問情與理。咁佢因為直六角論淺啊，咁所以可能佢就會突然間爆一條叫情與理，即係2025年嘅呢一條。等等啦，我嘅轉換嘅時候咧，可能未必咁好。嗱，佢出呢條六角論入邊問你，直頭就問啦，游說一事咧，不要重蹈覆轍。有關情與理，我完全唔俾你嘅，我完全唔俾，即係唔會俾啲引子你啊，俾啲內容你，叫你去發揮。咁呢條基本上基本盤10個有9個都死㗎啦，啊！呢三嗱轉一轉轉咗桌面，實有一條咁嘅。嗱，咁或者我哋除咗講甲部，我話可以預計嘅乜嘢先？可以預計嘅就係話佢嘅詞解啦咁樣。詞解咧，佢知道大家有死溫難溫。2025年呢份2025年嘅 DSE 上年嘅，佢已經開始咧唔係2分一題啦，1分1題。咁其實1分1題有好有唔好嘅。1分1題對一啲即係如果熟詞解，嗱詞解就一個字變兩個字嘅，通常都一個字變兩個字噶啦，呢個基本盤嚟嘅。咁所以呢度參考答案咧，都係俾你嗱，唔一定係唯一一個答案嘅，已經係咁啦。咁所以如果你話熟嘅同學咧係好嘅，就算4分，唔係就算出4題中2題，你都答到嘅。文言篇章唔熟嘅同學，記住我講啦，即係話今晚睇一睇嗰啲文言篇章嘅語譯，然之後前後推移去解，真係唔識嗰個字啊，咁啊，然之後咧就記住應該係兩個字嘅，答兩個字係比較準確嘅。咁啊，呢個咧就靠自己噶啦，真係靠自己噶啦。我覺得我哋同學都應該依度嘅水平都好似依度咁嘅，唔會太差嘅，唔會太差。你睇下依度。啊，63、54、86，哇86喎，大佬啊，呢個碑點啊，其實送我可能真係送俾你，咁啊應該唔難。好啦，第二種題型咧就係呢啲咁樣咧，就係話佢將一啲歸納咗唔同嘅文言篇章，係個以字，去問你啲文言虛詞邊個啦？佢以前問一個係同其他唔同，佢個題型係咁嘅，一個同其他咩唔同，又其他3個邊個唔同？或者而家係咁，佢問你兩個，咁兩個重要啲咧，其實，所以76點，點解兩個重要啊？即係好似我哋揾個膽啊，揾個膽，你覺得嗰個好 firm 嘅，4個入邊其中一個好 firm 嘅，啊不呢個以字個同個比較，哇，咁呢個就係呢個排除法方法。好啦，另外問個之字啦，又係，咦，近年咧？
反而都冇即係呢啲咁嘅第二、第三題咧，問呢啲咁嘅文言知識咧，比啟示啊、教徒嗰啲咧出得仲淺嘅。其實你睇下90.4，因為知字更加簡單，知一係的咁解嘅啫嘛，一係就冇意思嘅個知字，咁你問下兩句相同用法咁樣，一係就代詞，一係知咧，一係就係虛詞，一係就代詞。代詞就係個知字係代人稱代詞啦，個人或者嗰個物件。好啦，第四種就係、又係啦，又可以預測嘅，到底係邊篇啫？佢問咗一頓人類孝令君子，咁今年你睇翻咧，即係嗱，你因為全部都係文言篇章，咁你好難估嘅，咁真係好難估啊！我會覺得就係、通常都係問翻啲儒家經典，好少問逍遙同始德嘅，逍遙始德比較少。我個人嘅睇法，會問翻啲儒家經典，即係儒我啊、勸學啊。呢啲嘅，因為《論語》出咗啦，因為如我勸學，詞都有機會。如果詞都出嘅話咧，咁就接住下邊嗰句都問你詞嘅應該。如果詩一樣，詩出咗咧，咁啊睇翻佢啦。咁一樣啦。佢出咗《論語》，佢咪照問翻咯，問翻你咯。君子求諸己，小人求諸人，咁啊再接嚟問噶啦。呢個就係可預測到嘅，可預測到嘅。好啦，咁啊到突然間提一提外話，答題技巧啦。答題技巧又話你記住，一陣你睇翻我哋嗰啲嘢嘅時候，睇舊卷嘅目的就唔係用眼去睇個參考答案，而係你去分析。譬如話呢個字，你點樣佢點樣個模？我哋美即係佢俾個叫答案舉喻咁樣。答案舉喻呢樣嘢咧，就只係話係個二卷員出嘅，我哋永遠答唔到佢咁靚。喂，因為佢係即係我寫噶嘛，咁我寫嘅，梗係同你哋，我哋有代溝噶嘛，有 generation。我寫啲嘢你都唔明嘅咩叫圓融咁樣？你唔使驚喎，你唔明係正常喎。圓融係佛家講嘅，根本就唔係儒家絕對與圓融嘛，喺佛經度有佛別講，唔好理佢。但係你模仿佢，咁模仿嘅時候咧，你內容未必模仿到佢，但係你嗰啲連接詞，你就要練即係學，譬如話呢啲不論，我舉例啊，佢而家問呢個邊個更可貴？你覺得仁者啊安仁梗係可貴啦梗係仁者安仁啦咁樣。好啦，咁你見到佢去答嘅時候，你要講咗第一句講咗之後。仁者實踐人，其實係安於自己嘅道德安仁啊嘛，出於自己嘅道德自覺。嗱，呢啲答唔到嘅道德自覺，呢啲係比較深嘅，即係我十幾歲嗰陣時已經讀啦。儒家係講道德之自我覺醒啊嘛，咁但係你唔明啊，我唔會同你講嘅，因為我哋嘅 generation，我唔會同你講咩叫儒家係提過道德的自我覺醒要自己去自覺心。去做呈現你嘅道德良知，哇！我唔會講咁深嘅喎，咁所以佢寫呢段嘢嘅嘢對我嚟講，我就知道係邊個人，我就知係我哋呢個年紀，我哋係同學仔係未必，即係同學未必可以模仿到啊。咁所以嗱，你答題嘅時候，我哋可以即係講句唔好聽，取長補短，我哋嘅短處就係我哋未必有內容可以寫到佢咁，但係我哋攞佢個長處，長處就你佢啲連接詞，你記住你見到佢呢啲咁嘅詞，我都有幾份嘢做咗㗎，喺個 Google Classroom 嗰個 Point Center 入邊咧，我都有時候做緊啲 marking 嘅，睇下教你點樣答題嘅時候，你見到佢用嗰啲字嗱，呢個佢都答得用得切嗱，你留意下嘅，你可以留意下嘅，因為內容深，佢用嘅連接詞唔係深，佢內容深，我唔解釋嘅呢段嘢，因為唔會再考。當佢內容寫到呢啲乜嘢叫做未達圓融之境界，故仁者不能從心所欲而不逾矩。不逾矩係孔子講《論語》75不逾矩，15而學32啦，42不惑，後邊到70就不逾矩。佢呢個對你嚟講根本老師冇教過，但係我一睇就知佢係我哋呢個年紀嘅人好好彩，2025年上年仲係香港人出，我睇到呢個所謂香港人就係本土香港人，佢受香港中文教育，我會反而感恩，
因為嚟緊就唔知。咁所以我見佢嗱，我哋取長補短，我哋未必內容可以答到佢咁。於是你記住呢啲咁嘅連接詞，你就要加深啦，就好似呢啲咁啦，就好似咧，我揾我求嗱，呢個你我會發 WhatsApp 俾你啊，你就好似佢咁啦。啊！你呢一個係2023年唔會再用譯文噶啦，唔會用日本譯文嘅。芥川一個日本文學家，芥川係一個好重要嘅日本嘅文學家啊。去寫咗篇叫《骨子》，咁啊你可以翻去睇，你上去睇翻。我而家話唔會出，一陣先再講閱讀理解啲嘢。你睇佢答嘅時候，你見到嗱，當佢內容唔係好深，因為佢叫你有段文字俾你分析，於是佢用嘅我哋要取長補短啦，深化、牽動、聯想、突顯，明我講咩嘛？有內容，嗱有兩個 part，一 part 就係你答題嘅內容，另一 part 就係你用嘅分析嘅字眼。嗱，你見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就係，頭先嗰段文字好深嘅內容。於是佢用嘅連接詞，佢用嘅關聯詞根本就好淺單字，但唔係喎。當呢段文字你見到個出卷嗰個，即係參考答案呢個，呢段文字俾埋你啦，你字都唔識睇啊。於是你入邊嘅內容係唔會寫得好深度。於是佢就透過啲我哋講嘅即係關聯嘅字眼，去點樣樣，因為佢答題佢要做有何深意。有何深意，所以佢就喺呢度咧就發揮啦。個二卷就係發揮呢啲字啦。牽動我都唔會咁諗，我都唔會突顯啊、深化啊，我成日教啊聯想啊、強調啊、啊反襯啊、對比啊，呢啲我哋經常用。咁你就知道哦，佢呢段文字內容唔係好深，但係佢用一啲關聯詞、連接詞，令到佢睇落去個結構睇落去好飽滿。嗱，佢呢個就係答題技巧啊，大家要注意下啦。好啦，咁我哋繼續翻2025年啦。咁啊，好啦吧，靚仔，細聲啲喎。好啦，嗱，我哋繼續講翻啦。咁我哋喺呢一度入邊，記住我頭先講嘅嘢啦。嗱，如果係出呢啲，嗱，記住啦，即係我哋可預測嘅嘢同不可預測嘅嘢。不可預測就係唔知佢出咩內容，但係我哋可以預測嘅佢嘅題型，所以唔係冇得掌握嘅。好啦，到後邊啦，到每年都一定啦，唔係唐詩就宋詞噶啦。上年唐詩連續2年唐詩噶啦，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都係宋詞噶，應該係宋詞，應該問辛棄疾啦，或者係李清照啦，我個人睇法。咁啊，辛棄疾、李清照再記一記佢嚇，咁啊點問唔識噶，真係，唉，知道就好啦。啊，呢個世界，但係呢個世界知道你咪斬死，呢個世界咁亂。接人爆你，所以唔好咁諗，唔好諗有 tips，唔好諗啊！我 keep 咗咩？唔係，唔好咁諗，考實學，考你自己用筆。就算你唔知嗰條內容，我頭先教咗你嘅答題方法，內容唔夠，將勤補拙，取長補短，用啲分析嘅字眼，希望睇落去似層層，點都攞翻1分，2分、三分入邊攞1分，即係3分入邊攞1分，佢都係40%啫嘛，41%啫嘛。都唔夠一半，係咪？咁啊點？即係大家都係個揼石仔嘅啫，閱讀理解。好啦，咁然之後，佢應該會問一條關於宋詞噶啦，我諗到去問作品嘅高潔。呢個大熱嘅應該係辛棄疾噶啦，問高潔品格。但係我又覺得正因為大熱啊嘛，咁可能會問下李清照佢嘅凄涼啊，佢嘅凄慘啊，佢個愁啊。呢啲都可以去思考下，哇！唔知，但係即係都係溫定咁樣。最後一條咧就會出一條銀仙嘅，即係我會覺得佢出咗六國論，突然間咁應該係出師表噶啦。如果真係咁出啊，應該譬如出師表，叫你分析下啊諸葛亮到底佢嗰個心態，同埋佢會深少少。我覺得佢唔會咁問你，因為諸葛亮，如果我出題嘅話，諸葛亮唔會淨係話
佢又要作為一個為臣，作為一個宰相、丞相，又要作為一個執父、父執，即係要因為劉備嘅託付，我覺得佢唔會問得咁淺嘅呢個方向啊，我覺得唔會，我唔知佢問咩。但我估計，如果你真係出師表嘅話，我會從呢方面嘅你分析一個到底諸葛亮嘅即係呢個人佢嘅內心入邊，佢點樣去平衡翻，即係好似情與理咁樣。佢既為一個人為人臣，作為一個丞相，即係佢係君臣之倫，佢係屬於下嘅。但係同一時間佢有一個矛盾嘅，就係話佢又要代父執，即係執父。咩叫執父？就係因為劉備死咗，佢要阿劉備託付佢。叫佢睇住阿侯主劉氏，呢啲會唔會咁嘅方向？我諗得到，又好似太淺。應該出卷嘅時候，幾個月前班嗰啲小組嗰幾組人應該係咁諗啊！呢條好淺，我覺得諗到喎咁樣。咁舉個例子，所以我都唔知嘅，我只能夠就方向係咁。咁所以出師表係咪一定出師表？我覺得又唔係。應該我如果俾我出得會好啲嘅，或者係刁鑽啲，應該係似得西山同呢個逍遙遊作為呢一個四分題作呢個四分題，因為永遠個咧得30%，即係得三分一人搞得掂嘅啫嘛。咁可能我就會問翻逍遙遊，係或者係我覺得西山我會問西山多啲因為我覺得今年雲福院有大火香港好多唔開心嘅事，應該當我哋面對挫折，我覺得唔會問咁正，唔會問咁正。如果俾我出，我評卷出卷嘅二卷員都係一啲都係有血有肉嘅人，咁可能會出就係當我哋面對挫折、面對災難，我哋點樣自我去調適、自我去解決？於是，如果呢一種嘅方法，呢個咁嘅情況下，應該只係即係當我遇到挫折嘅時候，我唔會用儒家，儒家仲講你去反求諸己啦，小人求諸人，唔係嚇嚇，你你點反求諸己？君子求諸己，你自己都面對挫折，面對嘢，你自己做唔到，於是你要退一步，用道家，用柳宗元或者係辛棄疾。那人卻在燈火闌珊處，自我嘅調適，或者係莊子教你嘅點樣可以逍遙無用之用，方為大用。我覺得個方向會咁，所以你哋要揾一揾文言篇章，應該係要考一考始德或者係莊子，因為今年唔開心嘅，我唔知總之唔開，即係比較多事喺香港入邊都係比較悲哀嘅、傷痛嘅，其實喺年尾發生。咁即係各方向就係，當我哋面對苦難、面對災難、面對挫折、面對逆境，我哋點自強呢？咁點自強嘅方法好難，唔係個個做儒家嘅。於是，我覺得我會從嗰邊方向。所以出師表，我只係提一提嘅啫，因為唔會嘅。我覺得出師表即係俾一俾大家有心理準備嘅，即係話有機會出師表，咁但係未必長量答，可能就係語譯唔係語譯摘錄。摘錄呢一句，摘錄咩親賢神遠小人咁嗰啲摘錄，然後整句整條咁樣3分加埋5分，有機會嘅出師表係呢種係可以掌握，再俾多句你嘅咁樣即係問你佢點樣樣即係出師表入邊宮內同宮外咁，宮中揾下咩秘諱咩郭由之宮外揾下向寵將軍咁樣。咁你問下你，即係問下你分析嗰個方向有機會，但去到呢啲題目咧，應該唔似嘅，應該係因為個類型六國論英係一種理性分析。如果理性分析嘅時候，今年應該就重個人情感。我個人睇重個人情感。咁咩重個人情感咧？因為你睇翻上年同今年嘅對照上年好啦，咁我哋繼續點重個人情感？我哋繼續睇埋落去。粵報啦，粵報就係呢一個，因為點解咧？上年嘅閱讀理解嘅粵報啦，閱讀理解嗱，記住我頭先講啦，睇翻近3年嘅 past paper 係好重要嘅。睇嘅時候好似我咁做 marking 做 marking 點樣樣去，譬如話呢段文字入邊嗱點睇一睇嘅時候，
答得係人都睇得明嘅啲字，於是佢就會用多啲關聯詞，你就見到噶啦，用啲關聯詞，況且啊、指出啊、同時啊，猶如好心呢個唔使猶如，因為係內容嚟嘅，故不必交戰啊，再從啊，你見到佢噶，來得不易如舉例子啊，不念先嘴就故如此。嗱，你見到佢咧，會盡量多啲用多啲兩個字嘅詞啦，同前面一個咧一個字嘅詞咧就唔同啦，因為呢個咧可能佢嘅內容咧都唔係咁靚嘅仔嘅啫，內容唔係好靚仔，於是咧就要補啦。記住啦，答題兩個層次，一個就係內容，第二一個就係你嗰個用一啲懶係分析、懶係層層遞進，明唔明啊？或者如舉例。啊，有層次，用呢啲層次記住先引文，閱讀理解所有都係咁，先引文，即係先引內容，甲部、乙部都係咁啊，先引內容，又作分析啊嘛。咁如果你寫嘅時候，你要諗清楚，喂，我段文字靚唔靚？我今次呢條題目幾深喎，我諗唔到喎，即係好似啱做阿 YLM 嘅 past paper 最尾嗰條象徵，我見大家你要諗一諗，哦，如果我內容我入邊唔係好內容唔係好夠，於是就懶係扮嘢嘅，咩突顯強調啊，深化主題啊呼應呢啲字眼其實考就考技巧，我覺得 DSE 唔係考你有幾多料嘅，坦白講，因為佢俾分有一個框架，俾分就有個模式，唔係考料嘅，五星星冇用嘅，中文五星星嗰啲唔好介意，我真係中文五星星嗰啲唔係話即係中文文，即係中國文學中文好叻，佢個技巧得技巧，佢知道個 mark 㗎，咁樣就攞分，包括作文嘅。好啦，到呢度啦，呢度就係粵部啦，粵部又係咁睇咯。嗱，我就俾晒分數，你快啲繼續睇咯。點解我頭先呼應翻頭先講啦？點解我會覺得唔係咁重要咧？唔會出咁多議論咧，因為上年就出咗一篇係比較議論少少嘅第一篇啦。小説呢個小説入邊佢問嘅嘢比較多係關於對比手法呢篇嘢比較盡分析理性啲嘅，理性啲嘅。咁所以對照翻2025又到2024咧，佢出嗰篇咧就係2024，我轉一轉啊，唔好意思。2024嘅時候佢出嘅嗰篇咧就係泛性比較文學嘅，咁所以我覺得佢今年出嘅應該仲翻文學，可能係父子啊、母子啊，或者係即係嗰個親情嗰啲，應該方向係咁，就唔應該翻即係翻底翻一啲議論式嘅題目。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嗱，你記住，即係你睇睇嗰篇文章，到底係議論型啦，答題都係一樣嘅啫。當佢係議論型嘅時候，你答題嘅時候，你就要用翻一啲議論嘅答題方法，呢個叫語境意識。記住呢樣嘢，答題嘅嗰個手法，咁同埋扣個內容入邊扣翻嗰啲關聯詞點樣扣？嗱，你睇段內容，呢啲內容一睇落去比較淺嘅咁樣譬如呢條，等陣我係咪轉咗呢個？係啦，呢個題目比較淺嘅。於是唔係呢個內容呢段文字舉喻內容比較淺所以睇下佢會用多一啲詞去乜嘢咧，都冇乜喎。對比突出，嗱，佢都咪提醒啊，但一個字毫無意義，毫無意義，結果不斷沉淪呢啲，即係佢會用多啲前面嗰段冇，因為內容，你見到佢於是佢掌琴補拙，攞多啲啲強調嘅關鍵字，懶係分析嘅關鍵字咁大家要咁樣學去睇下，睇近3年嘅出卷嘅形勢，又模仿人哋嘅呢個答題舉喻去答閱讀理解得唔得？咁方向應該係咁嘅，出題夾嘅閱讀理解嗱，因為問議論啦，破立兼備嗱，佢依語境意識嚟嘅，哇，真係好慘，因為好多人都唔識議論文，好多人都唔識議論文咩叫破即係駁論咯，立就立論咯，破立兼備咁佢都冇問你先破後立，先立後破，有破有立就得噶啦，最緊要以小見大，夾敘夾議啊，即係
記敘一件嘢有議論啊。咁佢嗰個唔係小説，佢都唔係嗰邊嘢。啊，旁徵博引啊，呢啲係膽嚟㗎啦！呢篇哇唔旁徵博引咩卡夫卡咩比爾蓋茨啊咩黃小波啊，我印象中，咁你咪旁徵博引咯。嗱呢啲我唔會再出，我覺得唔會出議論就係咁嘅意思。我覺得會即係好似以前咁第九味啊，但係又唔會攞台灣文章喎，要正確要攞國內嘅，咁所以可能比較文學啲嘅，我估係文學啲嘅作品，我會咁諗。咁啊，譬如第二篇大家睇過，比較嗱，去揾翻少少台灣嘅。咁今年三篇定兩篇啊？冇人知嘅，冇人知嘅。咁如果佢用得文學作品咧，應該要長啲嘅，就兩篇嘅啫。文學作品嚇，因為佢文學作品你冇三四千字咧，你嗰篇文學作品你睇唔到嘢嘅。咁所以佢2024還剩就兩篇啦出。咁我自己傾向係咁嘅出兩篇嘅，一篇比較文學作品，好似頭先我分析嘅骨子啊，大家都係唔會出日本嗰啲，即文學長少少，我估佢出篇長少少，咁大家有啲耐性，同埋要做 marking。我咩叫 marking？間嘢，我發覺同學係唔間嘢，好勁嘅你嗰個讀書文一個目不忘，勁過岳飛，咁我唔係，我一定間嘢。嚇，咁啊，呢個又係技巧嚟，間一間下嘢，又係個先睇題目嘅時候，先睇題目係咪？睇完題目嘅時候，咪睇下第幾段嗰度間下嘢咯，係嘛？做少少嘢咯，咁咪快少少咯，效率。好嗱，呢個咧就係我講到去第二篇，白話文嘅問題。咁啊，譬如話呢啲表咧，真係每次都係噶啦，都係會棘嘅懷表。你要冇以前以為我好答，其實幾難答嘅表啊，真係幾難答嘅呢啲表。嚇，咁啊好啦，咁啊講到第二篇就第三篇啦。第三篇文言篇章咧，我覺得同學咧就強弱明，高下立見嘅，高下立見嘅，即係識明啊明。有好多同學嘅文言基礎唔好，咁我臨考上兩堂已經做過一次㗎啦，同你哋嚇攞下 Y Y Lam 嗰篇，我點樣做咗一個字變兩個字啊？你睇翻 WhatsApp 群組已經講咗㗎啦，點樣一個字變兩個字啊？點樣去斷句啊？斷句。前後推移啊，有啲文言虛詞唔使解啊。嗱，呢一個就一定你可以，即係呢個就係細嘅，呢個就叫局部嘅。另一個方法就係整體睇嚇。有啲人咧教法揀文言篇章咧，即係國內教嘅就先整體後局部，先大概知佢個意思先。咁咧嗱，先整體後局部嗰啲咧，通常咧就係對嗰邊文文唔好叻，然之後真係唔掂嘅，真係好唔掂。於是咧，其實就熬，希望咧就攞翻幾分，咁就先整體後局部，大概知道整體嘅意思，就用自己嘅文字去寫。咁通常呢啲死緊嘅，其實即係但係死緊嘅意思，即係一定唔會高分。咁但係你冇辦法，你根本唔識嗰邊嘢啊嘛，你唔識嗰邊嘢，你自然就會咁噶啦。所以我自己會係先局部後整體。穩嘅人咧，一定係先局部後整體。咁尤其是係答長問答，咁呢長問答咧，所以我建議，如果真係文言篇章頂唔順嘅，咁就唔好乜睇翻，即係唔頂唔順嘅，真係呢啲大幅放嘅啫。你諗下24.7、26.3啲數字都唔靚仔，叫你一做分析咧，嗱呢篇嘢係分析嗰個張巡許願人物啊嘛。係咪忠孝忠義難兩全咯？佢咁樣殺人咁樣，即係為己則不可，為國我為國家，我就算做啲壞事，違反道德得唔得？我為國家嘅，我違反道德去問呢啲嘢，似乎好儒家。今年我會覺得就唔似啦，我會覺得好似我之前同你講過咧，即係話我會出翻啲，唔好意思，會出翻啲比較即係比較寓言啲嘅。我上堂有講過，比較寓言啲嘅，即係話嗰隻咩燕子啊，借一隻雀仔去寓言啊，或者係鬼鬼怪怪，鬼鬼怪怪次要嘅，即係咩鬼怪怪，即係依啲啊，閱微草堂筆記啊呢啲，即係唔會咁講儒家嘅嘢，唔會咁講儒家，即係講仁義禮智啊。頭先上年係咁，咁今年應該我會覺得可能問下一個人，即係頭先上次都講過，做人嘅道理啊，做人嘅處事嘅態度啊，因為
都話上年個整體香港係其實唔係即係悲多過樂，因為經濟又唔係咁好啊，經濟下行啊，咁就好多發生好多事啊，安全帶事件戇居居咁，你見到大家唔係太開心，夜晚又冇人啊條街，咁呢比較多唔開心嘅嘢，咁其實應該出多啲，當我哋待人做人處世嘅時候，個人 personal 嘅嘢，我個人覺得係會出一啲係即係點樣樣去面對一個人啊，佢譬如佢考唔到官啊，或者咩，即係好似2024嗰個咁樣，佢問你達官啊，點樣可以做到達官啊？啊，即係你點樣可以喺個亂世入邊去處事啊？啊，呢一個你可以睇翻呢一個，即係點樣可以咩叫達官？佢話即係我唔要錢，我唔要咩，我唔要名譽，我就飲酒飲一世，我就乜嘢啦？個月個卒仔咁樣。咁點解呢個係一種達咧？係一種豁達嘅智慧咧？喺當亂世嘅時候，即係好似躺平。咁啊，但係因為出過啲嘛，太近啊嘛，04年出過啦嘛，咁冇理由咁近。於是可能我就會問，即係可能有一個叫做講隻燕子同海鷗嘅對話，咁我講嗰啲寓言式，咁啊問下你人生道理。我個人覺得會係咁嘅出題嘅方向。咁呢個咧就係我睇呢一個甲部嘅諗法。好，咁我呢條片我停一停，我下一條片就係月報。好，唔該晒，拜拜。